誒，1月1天窿開唛啦！我係 Vicky，呢位係1月。大家好，我係1月。我哋上次講嗰啲題目就咁 heavy 啊，今次我哋講下啲輕輕鬆鬆嘅題目啦。好啊，今期我哋講咩新嘅單元啊？梗係飲飲食食啊！好啊，飲飲食食大家都要嘅。係啊，香港邊個唔中意飲飲食食啊？冇錯。咁我哋今次講翻香港特色嘅嘢啦，就係講奶茶咖啡啊。好啊，咁阿 Vicky，我知道你對於咖啡都有研究喎，不如你講先啦。好啊，咁我就講咗咖啡先啦，好啊，後尾先講奶茶啦。好啊，好啊。調翻轉咁嚟講咖啡有咩可以幫我哋介紹下咧？嗱，咖啡咧，我以前就係由港式咖啡開始飲起㗎。係。港式咖啡就普通你茶餐廳啊，剩嗰啲你都飲過啦。嗰啲就好似有香港風味喎。同埋咧，以前我學過沖咖啡嘅時候咧，有啲師傅都講過，各有各特色喎。你以前每間茶餐廳點解唔同咧？就每個啲師傅有啲秘技㗎。當然啦。嗱，有啲加啲牛油，少少牛油落去啊，有啲又加少少可能雞蛋殼，整到佢滑啲喎。哦。係啊，咁當然坊間仲有好多嘢啦，咁我就唔表明啦。咁呢啲就係以前香港嘅咖啡特色啦。咁變翻到成20年前啦，10幾20年前，香港已經漸漸流行精品咖啡啦。哎呀，咁要聽下啦。精品咖啡我初頭接觸都係算係早期嘅早期嘅人啦。咁精品咖啡咧，其實就源於歐洲嗰邊嘅。哦。係啊，咁佢就會揀啲靚豆啊，唔同嘅豆唔同嘅豆就唔同嘅煮植方法啦。咁各有各特色嘅。咁我就稍為講解有幾多種煮嘅方法啦，沖嘅方法啦。好啊。咁呢啲好概括咁揀啦。咁可能有啲聽眾咧比我更加熟悉㗎，都要分享下嘅。咁就我哋嚟講咧，主要分咧就係譬如手沖啦。手沖就比較簡單啲啊。你屋企揾啲豆磨咗之後，用嗰啲濾紙性沖翻就得啦。就幾方便㗎。咁另外就當然啦，坊間裏邊就有好多叫做虹吸啊。機嗰啲叫做半自動機啊。或者全自動嘅咖啡機都有㗎啦。咁當然啦，咁做出嚟咧，嗰個濃郁度就唔同啦。係啦。咁講翻咖啡嚟講，你又有咩睇法咧？嗱，咖啡咧，其實我就好少呢一方面即係嘅專業資料嘅。咁不過咧，以我所知咧，咖啡本身咧並唔係中國人嘅傳統飲品嚟嘅。係啊。咖啡本身咧就係源於非洲埃塞俄比亞，再經阿拉伯就傳入去歐洲。頭先你想話有一啲咖啡啦，歐洲傳入香港咧，咁即係佢成條個路線咧，應該比想像中咧仲要遠一啲嘅。咁嗱，因為香港咧作為香港嘅殖民地啦，咁所以咧就好似一個通道咁啦，就係咖啡嘅文化咧就由西方傳入嚟。咁呢個咧就至於點樣去分咖啡豆咧，我就唔係好知啦。咁但係咧，阿 Ricky 啊，我啊聽過咧，有人話啲咖啡豆咧有兩個名稱嘅，一啲叫咧比較 fruity 啲，一啲比較 nutty 啲嘅。咁其實呢兩種咖啡豆有咩唔同咧？我簡單啲講啦，呢個未必係我自己嘅睇法啦。咁當然啦，坊間亦都各有嗰個派系講嘅。咁我就覺得點解會有啲你會覺得 fruity 啲，有啲會覺得 dry 啲啊，有啲覺得個口感又即係個感覺唔同咧，視乎翻佢個烘焙個程度啦。因為我哋咖啡嚟講有分淺烘焙同埋深烘焙嘅。深烘焙咧就普通，你會覺得嗰啲炒得燶啲嘅咖啡啦。咁當你炒得燶啲嘅話咧，當然嗰個味道會濃郁啲，但係亦都會把你嗰個果味或者fruity啲嘅味道咧就減低啦。當你用一個淺烘焙嘅時候咧，咁可能帶出嘅層次感又可能多啲啦。當然啦，又要視乎你係點樣沖法各方面啦。咁既然你咖啡大家都係飲咖啡咧，其實咧都帶到
一啲朋友嘅興趣啊性啊。冇錯啊！嗱，因為咖啡咧雖然就話外國傳入嚟啊，咁但係喺香港咧嗰個文化咧都經歷一段好長嘅歷史嘅，係咪啊，Vicky？係啊。嗱咁另外除咗咖啡之外咧，即係另外就即係叫做必配啦，係嘛？咖啡又配奶茶啦。咁奶茶阿 Ricky 你又有啲乜嘢嘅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哦，好啊！奶茶呢方面就開心啦，因為我都本身去啲嗰啲叫做工業課程嗰度咧讀過叫做奶茶班嘅。哇！犀利喎！係啊，介紹下，介紹下。介紹下就唔敢。其實咧坊間講咗我個睇法啦。你覺唔覺得而家啲坊間嗰啲奶茶咧都冇乜自己特色㗎？好似標配咁咯，你去到邊度飲都係差唔多啲嘢㗎啦。冇錯啦，因為我學嗰陣時咧就唔同啦，師傅就話俾我哋聽，奶茶其實咧就係一個拼配嘅，用福醬啊，同埋一個黃呢寶啊，即係 Lipton 啦，同埋加埋其他啲茶溝埋嘅。咁當然佢哋嘅粗幼就唔同啦，有啲咧就帶色，有啲係帶香，有啲係帶滑。咁所以嚟講咧，咁以前嘅茶餐廳咧，就每間個師傅唔同咧，就會有每間嘅特色。而家通常嗰啲都係膠嚟㗎啦，所以你飲杯奶茶其實都冇乜分別啊。係啊，嗱，因為咧我印象我知道咧，就係話因為奶茶本身咧都係同咖啡有個雷同嘅地方咧，就都唔係中國人嘅傳統飲品啊。咁大概喺時間上方面咧，1842年左右咧，香港開埠之後咧，英國人先將呢個飲奶茶嘅文化引入嚟香港嘅。而當時嚟講咧，奶茶嚟講就係一個比較身份嘅象徵啊，即係唔係話一般平民你可以飲到㗎。咁佢通常咧就係用一啲比較貴價少少叫做石蘭茶葉啦，石蘭紅茶啦。其實石蘭咧，嗱我如果冇記錯咧，應該係等於而家嘅斯里蘭卡嘅。冇錯。咁咧當時咧就喺香港一啲所謂高級嘅酒店裏面咧，就係先至有得供應嘅。咁換言之咧，你飲得起呢啲嘅奶茶咧，咁都係一個身份嘅象徵嚟㗎。咁隨住於咧1950年開始咧，香港嘅人口急劇增加咧，咁香港政府咧，因為要為當時一個普羅大眾嘅生計咧，就發出咗好多嘅大排檔牌照，咁亦都係孕育咗咧冰室同埋茶餐廳呢一個嘅產業㗎。咁而奶茶方面咧，嗱正如頭先阿 Vicky 你所講啦，好多嘅餐廳啊，或者係冰室啦，以前叫冰室啦，啲師傅咧都係用叫拼茶葉嘅。咁咧就係除咗係石蘭茶葉啦，或者係阿薩姆嘅茶葉啦，咁佢拼埋咧就有一個嘅即係特色喺裏面嘅，即係令到咧你每一間嘅冰室你飲嘅奶茶咧都唔同嘅。咁另外有一點咧就係話原來咧嗱有一個文化咧就係香港地道嘅產出嚟嘅，就係叫絲襪奶茶。其實絲襪奶茶咧並唔係由外國流入嚟香港嘅。咁絲襪奶茶咧就係地道咧香港啲師傅就發明嘅。咁佢通過咧就有一個叫做叫茶格啦，再加埋咧就一個叫棉布嘅布袋啊。咁由於呢個棉布嘅布袋咧用得耐咧，就自然會有一個茶色嘅咖啡色咧。因此咧就叫做絲襪奶茶。咁佢多數嚟講咧就係用一個沖泡嘅形式㗎。咁咧而令到咧佢啲叫拉茶啦，或者撞茶啦，冇錯啦。咁咧反覆咧就10次8次咧，就令到咧啲茶葉咧，即係個茶香咧就更加順滑。咁而佢個師傅嘅口訣咧，以我所知咧就叫一沖二焗3撞嘅4回溫。咁咧就當3撞之後咧，由於佢拉得10次8次咧，咁呢個茶膽咧本身咧就可能已經個溫度係減降咗啦。咁所以咧回溫咧第4個程序回溫咧就將撞過沖過之後嘅奶茶膽咧就重新再加熱，咁就令到咧呢個味道咧就更加覺得係有茶味咁樣。我冇講錯 Vicky？ 冇講錯。咦，咁我又另外教少少花邊新聞俾你聽啦。咁其實咧，環顧我細個同而家咧，
茶就已經改變啦。嗯，其實啲奶都改變好多喎。係以前我記得就還有啲壽星公啊、三花啊、雙喜啊、黑白嗯，奶，而家剩翻咧，可能剩翻依個黑白奶。哇，啊，黑白奶都係貴嘢喎，荷蘭係嘢嚟㗎啊，喎。咁就其他嗰啲可能已經消失咗啦。唉，咁冇辦法啦，因為咧，嗱，我諗大部分嘅如果有餐廳佢冰室啦，佢仍然用黑白淡奶嘅話咧，咁即係話呢個黑白淡奶咧，佢嗰個奶嘅嗰個濃縮程度咧，係應該係比較香滑嘅。嗯，咁所以咧令到嗰個奶茶本身，因為奶茶已經好多都係膠嚟㗎啦，都唔係自己撞出嚟㗎啦。咁係啊，呢啲咁標配嘅預製品咧，而要提高佢嗰個口感滑溜咧，咁我諗就亦都係餐廳仲肯沿用翻黑白淡奶嘅原因咯。係啊，咦，咁啊一元嗯，嗱，我哋呢個今日嘅命題就係奶茶咖啡啊。係咁奶茶咖啡同命理有咩關係啊？嗱，咁我簡單去講啦，咁我奶茶咖啡我抽一樣嘢嚟講啦，嗯咁就嗱如果講奶茶嚟講咧。咁如果我用紫微斗數啊14個主星嚟講，我會抽一個主星咧嚟到係襯托翻奶茶呢個產品嘅。嗯，咁咧我就嘗試用天同星，哦，天同星係嗱天同星咧係一個福星嚟嘅。嚇，首先一樣嘢咧，天同星如果坐命嘅話咧，嗱我師傅阿華山師傅講啊，嗯當年講教我哋嘅時候，佢如果係天同星坐命咧，呢、個叫 B B 仔啦嚇，佢嗯 B B 仔咧就一定好臭嘅，即係佢唔會話係反斗啊，即係瞓瞓下覺又扎醒啊，搞搞震啊，佢唔會嘅。天同本身係好乖嘅星嚟嘅嚇，嗯咁咧佢因為佢係嗰個福星咧，佢主係咩咧？主享受，主飲食。而天同本質咧，亦都係性情比較溫和嘅。嗱、嗯相對底下咧就係、奶茶嘅文化經過傳咗入嚟香港之後，到而家都幾十年啦。係啊，咁奶茶咧就由一種叫做高消費有生活層次嘅人嘅專享嘅飲品，轉移到咧就本身咧已經係一啲叫平民嘅產品啦。係啊，尤其是我哋當時好多啲嘅70、80年代啦嚇，而家就冇啦，就係喺好多街嘅街檔裏面咧，有啲鐵皮嘅大排檔咧，係專門係拉好多係拉呢啲咁樣嘅奶茶嘅咖啡嘅嚇。我記得啦，咁佢哋用咧就係啦玻璃杯噶嘛。冇錯啦，嗱咁佢本身咧嘅象徵咧就係話已經唔再係好高高在上嘅飲品，就係本身咧就已經去到一個平民嘅有大家都有福氣可以飲到嘅產品。嗯而咧天同星咧頭先我講過啦，個性格係比較溫和嘅。一般情況下咧，如果冇煞嘅話咧，係唔急唔躁嘅，即係你見到啲個人咧行步路都慢過人嘅。嗯，咁咧就呢啲人嚟講，俾人咧就好似冇殺傷力呢啲咧，嗱正式係嗯天同星嘅本質。哦，咁而奶茶咧個口感潤滑啊，亦都冇一個霸道嘅感覺。嗯咁咧係普羅大眾咧都個比較適合嗯或者係都接受嘅飲品嚟嘅。嗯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頭先我講過啦，天同咧化氣為福，咁係福德宮嘅星主嚟嘅。嗯咁咧就話喺嗰個港式奶茶嚟講咧，我哋而家只係花而家嚇可能講緊十零廿蚊啦，就係啊係啊可以買到一杯奶茶。而呢個滿足咧，係當年嚟講咧，就可能係一啲有身份嘅人先至可以飲到嘅。咁呢個性價比嚟講咧，就都可以講係一個福氣嚟嘅。嗯，同意嗱啊，天同咧，由於頭先所講咧，就係一個福星啦，係比較滋滋油油啦。咁咧曾經有啲書咧就話咧天同咧就如果遇到煞咧就會冇力嘅，天同係怕煞嘅。哦，咁即係等於係奶茶一樣，如果你沖得唔好嘅話咧，嗯即係各方面嘅平衡得唔好啊，譬如你茶葉嘅配對唔好啊，或者係嗰啲奶落得唔夠均勻嘅話咧，咁變咗成杯奶茶嚟講咧，就係比較咧我哋叫做失真咗啊，嗯失真咗啊，咁所以咧奶茶好多嘢咧，我哋沖出嚟咧，表面上一杯奶茶，但係其實咧都要靠個師傅嘅。咁但係呢度咧，我都補充一樣嘢咧，就係
天同星如果坐命嘅話咧，雖然有啲書話遇殺就無力，但係咧，如果完全冇殺咧係唔得嘅，因為天同星咧用而家個潮語講咧就太 hea 啊，就太 hea 啊，咁咧就嗱，所以咧每一件事咧，每一個我哋叫每一個星嚟講咧，佢都要有一個平衡點嘅。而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嗱，我哋奶茶啦，喺茶餐廳嚟講咧，我兒時或者我成長期裏面咧，就會有一個配搭係咩咧？就係一個菠蘿包或者菠蘿油。係啊。咁呢個咧差唔多係標配嚟，等於咖喱雞配飯一樣㗎。標配嚟嘅。咁而天同星嚟講咧，就佢個標配係咩咧？天同星咧，其中個標配咧就係天梁。天梁。天梁同天同同宮嘅話咧，好容易成為一個叫機月同梁格嘅。咁咧當然啦，呢個格局呢度我就唔再詳細講啦。咁但係簡單啲講咧，天同可以比喻呢一個平民嘅福氣。溫順之餘咧，亦都可以隨時有一個好容易嘅滿足。咁咧呢個咧亦都正係等於港式奶茶一樣啦。咁就係話一杯奶茶飲落肚咧，亦都係滿足感飽飽嗰種嘅。係啊。同唔同意啊 Vicky？同意啊。咦？今日咧時間又差唔多啦。但係如果大家譬如話有啲喺邊度飲到啲好嘅咖啡、好嘅奶茶，不妨留言俾我哋聽啊！聽完之後記得 like、share 同埋訂閱喎。係啊，有啲咩啱聽嘅課題，亦都可以隨時留言俾我哋，咁我哋盡量咧安排滿足到大家，好嘛？咁今日嘅時間到此為止。好，拜拜。